打我阿東喺惠州做咗咁耐房地產，我發現而家人買樓嘅心態發生咗好大嘅變化。早幾年前過嚟惠州買樓，受到房產市場嘅影響，大家係好難靜落嘅心嘅，都係聽開發商喺度畫大餅，自己都唔會去考慮呢啲規劃究竟會唔會真正落地。另外就係每日就喺度幻想我買咗層樓之後，佢會升幾多倍，賺幾多錢，完全就係忽略咗自己當時購房嘅真正需求，仲有就係失去咗購房嘅最初嗰個本心啊！咁而家人嘅買樓呢，就真係穩陣咗好多啦，大多數都係會揾一啲完全落地嘅配套，並唔會再去聽規劃，另外都唔會去諗下層樓未來會升幾多錢。我認為呢一點就係好啱㗎啦。咁而家大多數人揀嘅啲配套成熟嘅位置，的而且確就係同我哋生活係息息相關嘅。咁喺大亞灣4條街道入邊，最成熟嘅商圈，肯定就係以萬達廣場為核心嘅萬達商圈板塊。呢一個位置，商業、醫療、教育、交通基本都係好完善嘅啦。咁我一直都係認為，香港朋友過嚟惠州買樓退休生活，其實層樓靚唔靚呢？唔算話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嘅就係我哋每日喺呢一度嘅生活。相信好多人都唔會願意話我去食個飯或者去買餸都要搭車20-30分鐘先可以去到。更多希望嘅係我行落樓可以有好多地方食嘢，例如可以去萬達廣場嘅4樓，或者你中意飲茶嘅可以去對面嘅安德利茶樓，又或者你可以去到東年市場嘅濕街市嗰度買餸返屋企自己煮飯。呢啲全部係可以行路可以解決到嘅。另外，如果你想話揾啲地道嘅小食嘅，喺萬達後邊仲有一條小食街嘅，嗰度都係有好多嘢食俾我哋揀嘅。咁至於晚黑嘅時候，呢一邊都係有好多嘅大排檔嘅，好似啲潮汕嘅沙煲粥啊、燒烤檔啊、客家菜等等。反正我哋中意飲飲食食嘅話，萬達呢附近呢就真係好豐富。咁仲有，如果你中意散步啊或者行山呢一種休閒活動嘅話，就喺今日要同大家影嘅樓盤對面啊，就係大亞灣最大嘅兒童公園。咁我今日要同大家影嘅呢個屋苑，就係距離萬達廣場大概800米嘅嘉悦龍庭，就喺我而家手指嘅呢一個位置。行過嚟都係幾分鐘就可以去到萬達嘅啦。咁佢呢一個樓盤喺呢一個位置嚟講，佢唔算係最新嘅一個項目。佢係喺23年交樓嘅，但係佢嘅產品的而且確係呢一個位置上邊戶型實用率最高嘅，88個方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露台，客廳個開間仲有5.5米嘅闊度，另外仲有90個方、110個方，佢係可以望到大亞灣兒童公園，前邊幾乎係冇任何遮擋嘅。喺大亞灣呢一邊可以講話乜都唔多，就係樓多㗎啦。你想要揾啲景觀開揚嘅樓盤嘅話，其實真係好少好少。而嘉悦龍庭的而且確係可以做到嘅。另外喺價錢方面，佢而家係7500左右。我哋如果揀嘅3房嘅單位，大概都係60幾70萬就可以搞掂啦。另外加多100蚊一個方，再送埋多一個帶產權嘅車位俾我哋。所以喺性價比同埋戶型實用率上邊，呢個屋苑都係比較高嘅。今日就係同大家一齊嚟睇下呢個盤究竟啱唔啱我哋。咁喺睇之前，肯定係要先了解下呢個樓盤嘅地理位置嘅。一個樓盤最重要嘅，肯定講求嘅就係位置。而家萬達商圈呢個板塊，無論係深圳嘅朋友定係香港嘅朋友，多數都係會過嚟呢一邊嘅，因為的確呢一度生活係方便好多。咁我哋香港朋友除咗話喺呢度生活之外呢，你間唔中都要返香港嘅。咁呢一個位置嘅交通嚟講，如果我哋係要去惠陽高鐵站嘅，大概就係15分鐘嘅時間，然後喺惠陽站嗰邊，我哋係可以搭高鐵直接返去香港嘅。不過嗰個班次的而且確比較少啲，建議大家可以換乘嘅方式，先去深圳北，然後再喺深圳北度過嚟惠陽站。咁惠陽站嗰邊而家仲整緊一條深汕高鐵嘅，27年就會通車啦。佢全程係半個鐘頭，從深圳嘅南山西麗站一直去到深圳合作區。咁等佢通車之後，我哋喺惠陽站15分鐘就可以去到羅湖北站啦。你然後再打個滴滴就可以去到蓮塘或者羅湖口岸。相比而家嚟講，時間就會縮短好多。咁至於如果你想搭地鐵嘅話，咁而家我左手邊呢條路就叫做龍海2路。
往深圳嘅方向大概8公里，的車程18分鐘，我哋就可以去到沙田地鐵站。咁而家好多香港朋友過嚟惠州大亞灣都係會選擇搭地鐵嘅，先從福田口岸過嚟，搭10號線去到福田江下北，大概都係2個站，然之後再換乘14號線嚟到沙田站，全程都係1個鐘頭就搞掂㗎啦。喺所有嘅交通方式入邊，地鐵嘅優先級永遠都係最高嘅，唔需要話有任何等嘅時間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中意揸車啊或者係 call 車嘅，其實去到蓮塘口岸啊、羅湖口岸呢啲，都係50分鐘左右可以搞掂嘅，所以呢個位置喺交通上面嚟講呢，都係比較方便嘅。咁仲有醫療，咁成個大亞灣即係而家嘅我呢個位置呢，其實佢係同淡水嘅交界嘅地方嘅。呢一邊整體嘅入住率都比較高嘅，好多樓盤底下佢都會有自己嘅社區門診啊、藥房呢啲。我哋簡單嘅頭暈身慶唔使話去醫院嘅，就喺啲門診度基本可以搞掂嘅。咁如果你話要去到大型醫院嘅，呢一邊最大嘅就係惠州嘅第6人民醫院，係一間3甲級醫院嚟嘅。從呢度去大概都係10分鐘可以搞掂㗎啦。咁仲有稍微遠啲嘅，我哋可以去到惠雅醫院，即係往大亞灣中心區嗰一邊去嘅。所以呢個位置無論商業、交通、醫療都算得上係成個大亞灣最好嘅地方啦。喺最近呢幾年，惠州嘅樓市咧，其實已經算得上係比較平穩嘅，但我都係建議大家盡量就係喺我哋自己預算範圍入邊揀一啲真真實實存在嘅配套，咁樣係比較穩陣好多。唔好再好似以前咁聽啲咩講嘅規劃啊，又話未來會有啲咩唔啱嘅咁樣，按住自己嘅需求選擇一個啱自己嘅樓盤，咁樣嘅買樓方式永遠都係正確嘅。而嘉悦龍庭呢個樓盤，佢唔算係咩啲豪宅嘅定位嘅，但係佢將我哋生活所需要嘅嘢，基本已經全部係準備好晒，仲要係現樓嘅狀態。而家我哋就去到樓盤嗰度，俾大家睇一下佢小區嘅園林，同埋睇一下佢賣嘅產品戶型格局係點樣嘅。而家睇嘅呢一套就係88個方，咁示範單位呢一邊佢就係一個大橫廳咁樣嘅設計。如果我哋齋睇戶型圖嘅話，其實呢一個戶型係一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咁樣嘅格局嘅，就睇下我哋自己中意點樣去設計啦。咁成個客廳呢一邊嘅開間呢，就係有5米半嘅。而家餐廳嘅呢一個位置係開發商全部搭板贈送到俾我哋嘅。而家喺市面上呢一種88個方有一種橫廳咁樣嘅結構呢，其實係好少有㗎啦。咁如果你唔中意橫廳嘅，同樣我哋亦都可以將佢變成一個南北對流雙露台咁樣嘅格局嘅。就可以話一入門口呢邊係間房，然之後將呢埲牆全部拆晒佢，將呢一個位置變成餐廳。咁實際原本啊呢一度都係餐廳嚟用嘅，然後呢一個位係帶住咗個生活露台。我哋有唔同嘅生活習慣，就會設計出唔同嘅一個戶型格局嘅。咁當我哋如果係咁樣整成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格局嘅時候呢，大家可以睇一下呢一種80幾個方。佢嘅客餐廳呢一種佈局真係好舒服。市面上如果你想話做到80幾個方可以有南北對流雙露台呢一種戶型產品呢，係真係揾唔到嘅。佢一入到門口呢一個過道啊，佢原本都係一個入戶花園咁嘅形式嚟嘅，贈送面積。然後廚房呢一度就係一個 U 型嘅動線，平時我哋一個人喺呢度操作，佢嘅空間都係夠用嘅。之後主露台呢邊總共嘅長度，佢呢邊係有5米半嘅，同我哋客廳基本係等寬，不過佢唔係平齊嘅，佢係延伸出嚟同呢一間次臥室連接起嚟嘅。咁而家主露台呢一邊佢就係朝南向睇小區花園嘅。而家呢一邊係4樓啊，如果我哋中意封窗嘅，呢一邊亦都可以封翻個窗。之後我哋再嚟睇下房間，咁佢入邊嘅房間都係有改造嘅，除咗呢度屬於第一間房之外，入邊呢邊就係有2間房同埋2個廁所。呢間連接露台嘅房間就會細啲，大概就係6個方左右。我哋只能靠牆邊呢邊整翻個榻榻米，咁樣呢間房嘅空間咧就會大翻啲。如果你係擺張成品床嘅話，咁呢啲過道咧就會顯得比較窄嘅啦。最好嘅方式就係做榻榻米。然後呢度係公區衛生間，3段式咁樣嘅設計嘅，呢啲淋浴嘅空間都係唔會逼手逼腳。咁再一個改動嘅地方就係呢一度，而家呢一邊佢就變成咗主人房嘅門口。實際喺我右手邊呢度咧，
係另外嘅一間房嚟嘅。咁佢而家就將呢間房全部拆晒，變成咗我哋主人房一個衣帽間去用。左右兩邊就係做咗一個滿牆嘅櫃，唔常用嘅棉胎啊、啲雜物都可以擺晒喺度，整體嘅儲物空間都係比較充足嘅。之後再嚟到後邊就係拉咗一個主人房嘅廁所，佢就係四四方方咁樣嘅。咁呢一邊咧，呢啲鑽石角嘅沖涼位咧就會窄啲嘅啦。建議大家到時個玻璃隔斷，間一度擋住個馬桶就得嘅啦，唔好搞呢啲咁嘅，顯得好阻滯。然後嚟到主人房睡房嘅呢一 part。佢擺嘅呢張床就係張1.8米嘅床，兼且再加多一個衣櫃喺度嘅。實際我哋衣帽間左右兩邊都有櫃嘅，呢一邊可以唔使再整衣櫃啦。咁呢間房就會闊落好多，擺2個床頭櫃都可以做到3邊落地嘅。然後床腳尾呢一邊，如果大家有需要嘅，再可以整多一個擺裝飾物嘅櫃，或者喺上邊呢度擺翻部電視，瞓喺床度睇電視都係 OK。呢一個戶型，如果我哋按揭上會嘅，首期大概就10萬蚊左右，月供2300-2400可以搞掂。而家睇嘅呢一套就係90個方，佢一入到門口嗰個踏板嘅位置就喺呢一邊嘅，都係開發商全贈送。咁呢一邊我哋可以自由發揮，整一個鞋帽間啊、雜帽間都係可以嘅。咁佢呢一個戶型就唔係南北對流啦，佢就係以前傳統嘅樹廳餐客一體式咁樣嘅設計嘅。咁呢一個戶型，佢最大嘅優點喺邊度呢？就係喺露台嘅位置望出去。而家我哋呢度係9棟啊，咁最新加推嘅10棟，同佢係一模一樣嘅格局，面積就會大少少，102個方，3房2廳2衛嘅，望出去嘅景觀同而家呢度係一模一樣，就係全部望呢個大亞灣兒童公園嘅。咁當我哋樓層高啲嘅，先可以有呢一種效果啊。如果我哋樓層低啲嘅，基本就會俾呢個矮山同埋呢啲樹擋住嘅，所以話想要呢一種景觀嘅，大家盡可能揀翻呢啲高樓層係會舒服好多嘅。喺而家大亞灣萬達呢一邊啊，真係再好少有呢一種望遠景嘅產品嘅啦。的而且確望起嚟咧，就成個人比較解壓、比較舒服好多嘅。包括佢呢啲露台都係大好多嘅。如果你要封窗嘅話，咁成個客廳嘅面積又可以增加好多噶啦。咁餐廳嘅呢個位置，佢同樣係擺翻張4人位嘅餐台嘅。然後廚房呢一度，佢就係一個 L 字形咁樣嘅動線嘅。咁如果你覺得廚房細，呢一埲牆咧，其實都係可以全部拆晒佢嘅。就我哋啱先入門嘅嗰個踏板嘅空間，全部推出去，咁呢個廚房咧就會大好多嘅。之後呢一度咧就唔拆得嘅，因為呢一邊係一條煙管嚟嘅，所以就係呢個角位唔拆得。其他嘅呢啲牆都可以改動嘅，將廚房變得更加大好多。左手邊呢度就係帶住個生活露台，你可以擺下雜物或者用嚟擺下洗衣機。有個生活露台嘅廚房呢，我覺得佢就會比較靈活好多嘅。之後休息區呢一邊，佢而家就係整咗3間房間，咁但係實際2間房係比較合適嘅，因為有一間房呢就真係好細嘅，就係中間嘅呢度。呢間房5.5個方左右。而家開發商就係靠牆咁樣擺張床，但係呢張床如果你再高啲嘅，好似阿東而家1.7米咁嘅身高，其實唔好瞓嘅，基本隻腳已經係會到牆㗎啦。所以呢間房我認為最好嘅設計係將佢變成我哋主人房嘅衣帽間去用嘅，將主人房呢道門拉出嚟呢一個位置，咁樣我哋就係變成2間房啦。但係如果你需要3房嘅話，咁就只能揀102嘅嗰個3房2廳2衛。同佢嘅格局係一模一樣嘅，咁就多咗10個方。然後呢一邊就係主人房嘅睡房啦，佢同樣係靠牆擺咗張1.8米嘅床。咁呢個飄窗咧就唔駁得噶啦，佢就比較高，所以我哋如果靠牆邊呢度咧，就只能2邊落地咁樣嘅。如果你話想3邊落地嘅話，就真係要將嗰間房整成衣帽間先得啦。如果唔係，大家可以想象下，你呢張床往呢邊一挪嘅話，咁你主人房呢度如果係用嚟做衣櫃嘅話，咁基本你擺床頭櫃係擺唔到嘅啦，仲有到時開門都係比較麻煩嘅，你只能嘅衣櫃整嗰啲趟門嘅形式就會比較合適啲嘅。之後最入邊呢一度就係第3間房啦，等於呢間房嘅面積就有8個方，擺咗1.5米嘅床，3邊落地。咁同樣嘅，如果你呢個位置做衣櫃嘅話，就將張床往嗰邊褪一下，咁樣就會方便我哋上落床，空間都係可以。然後喺中間呢個位置就係廁所。咁佢呢一個廁所相比88嗰度咧就會大啲嘅，整體呢啲淋浴空間就會闊落好多，都係咁樣3段式一個長方形咁樣嘅設計。
呢一種戶型喺首期同埋月供方面，其實同88差唔多嘅，首期10萬蚊左右，月供2300可以搞掂。而家我哋睇嘅呢一套係110個方嘅，咁喺咁多個戶型入邊咧，其實呢一個110個方真係好正啊！但係可惜同大家講嘅就係，佢如果想望遠景嘅，而家冇咩樓層可以揀㗎啦，8樓以下啦。但係佢有一個同佢格局係一模一樣嘅放大版，138個方嘅。成個客廳呢一個空間感，比我哋而家睇到嘅呢度會更加大好多。咁成個客廳而家110個方嘅呢一種呢，佢嘅開間係有6米嘅。對於呢一個戶型嚟講，我覺得佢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用同樣嘅價錢喺其他樓盤嚟講呢，可能只能買一個90個方，甚至即使係買個110個方嘅啦，但係都冇佢呢一種咁樣嘅空間感嘅。佢而家俾到我哋嘅就係一種睇落去絕對係130、140嘅呢一種大廳嘅，原因就係佢將入戶嘅呢一個踏板嘅空間呢埲牆全部拆晒佢，之後就拉滿晒成個客廳，兼且仲係南北對流雙露台咁樣嘅格局嘅。喺我哋大陸呢邊買樓嘅人真係好中意呢一種南北對流嘅，的而且確住落去咧，呢種大空間俾人嘅感覺係會舒服好多嘅。如果可以用同樣價錢，能夠大嘅，肯定都會揀大面積為主嘅啦。之後我哋嚟睇一下，而家呢一個樓層係18樓嚇。咁當我哋嘅樓層高啲嘅，望出去嘅景就真係會舒服好多。如果你想要呢一種景嘅話，大家可以揀下10棟嗰一邊138同埋102個方嘅。而家呢一度佢就只能低樓層嘅啦。咁呢啲低樓層望出去就肯定冇呢一種景嘅。可以揀得嘉裕龍庭呢個屋苑嘅朋友咧，佢大多數都係先中意呢個露台嘅景，之後再中意佢入邊嘅格局嘅。喺同樣嘅硬性配套底下，咁我哋可以望遠景，肯定盡量都會揀望遠景嘅啦。咁廚房嘅呢一個位置，佢就舒適少少啦。呢一邊就係一個 L 字形咁樣嘅動線嘅，成個空間你如果擺埋個雪櫃喺呢個位置之後咧，其實只能夠一個人喺度操作嘅。所以對於呢個戶型嚟講，我覺得佢就係廚房整得稍微比較細好多，但係佢哋啲房間咧又真係大嘅，包括電視背景牆後邊嘅呢一間房，佢都係以一個露台嘅形式佈建嘅，贈送一半，所以佢呢一邊送嘅面積真係有好多，實用率就會有咁高啦。成間房而家呢一度有將近12個方嘅，平時我哋瞓喺呢張床度，樓層高啲嘅，基本就可以望到嗰個摩天輪嘅啦。晚黑嘅時候咧，大亞灣呢一邊嘅夜景其實都比較靚嘅。對面嘅呢個位置就係廁所，3段式咁樣嘅設計嘅。而家示範單位就係整咗個踎廁，我哋如果需要嘅話，自己都可以整個馬桶嘅。呢啲空間絕對都係夠嘅。之後右邊呢度就係另外嘅一間次臥室。咁呢間房咧就會細啲，9個方，佢都係靠牆咁樣嘅。點解佢呢個示範單位都盡量靠牆呢？因為如果你係想做3邊落地，呢啲衣櫃嘅位置一擺咗之後咧，其實真係冇辦法做到3邊落地嘅啦。所以開發商都係好精嘅，將自己嘅視覺效果或者空間感咧，全部都係按照一個最啱嘅擺放家私方式嚟擺放嘅。之後入邊就係主人房，佢同樣都係帶住套間嘅。廁所嘅呢個位置，佢同樣都係一個3段式嘅，咁就冇啱先公區衞生間嗰度咁深啊。但係呢啲淋浴嘅空間，整咗一個玻璃屏風喺度咧，佢都唔會話驚阻滯嘅。然後入到嚟入邊就係睡房啦，佢擺嘅呢張床都係一張1.8米嘅床。嘉裕龍庭呢一邊，除咗啱先90個方中間嘅嗰張牀係啲訂製床，其他啲全部都係呢啲標準 size 嘅，佢唔會話特登做細佢嘅。咁兩個床頭櫃、衣櫃位啊，包括呢度，到時再整埋一個長腳尾嘅呢啲滿牆櫃，佢嘅空間都係好夠嘅。而家呢一種戶型，首期咧就大概13到15萬之間，月供3000出頭可以搞掂啦。啱先睇嘅示範單位就喺呢個9號樓。準備要加推嘅就係佢隔離嘅10號樓，咁而家喺度賣緊嘅戶型基本都大家睇咗啦，因為10號樓呢邊係未攞預售證嘅，屬於一個認籌嘅階段，即係你中意呢個屋苑嘅，你可以提前 hold 住個樓層，但係佢嗰邊都係無批嘅形式，所以我哋就唔上去嗰邊睇啦。大家如果感興趣嘅，可以約阿東過嚟實地感受一下。咁而家同大家先行下小區，再順便總結一下呢一個屋苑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啦。咁喺好嘅方面，我認為就係佢呢一個位置周邊嘅商業配套方面係的而且確方便嘅，行去萬達幾分鐘搞掂啦。對於食嘢啊或者日常生活用品啊買餸，
反正呢附近可以講話係大亞灣最成熟嘅位置啦。我哋如果住落嚟呢度生活嘅話呢，就唔會話驚唔方便。再講到嚟樓盤嘅話呢，就係佢呢個屋苑喺戶型實用率上邊的而且確呢周邊冇咩樓盤可以同佢比嘅。唯一一個可以同佢比嘅就係喺林森片區嗰一邊嘅華發自在城。咁仲有就喺性價比呢方面啊，7000零蚊嘅呢個價錢，周邊嘅二手樓啊，嗰啲10幾年嘅樓齡嗰啲啊，都係賣緊6000幾蚊。如果你計埋稅費嘅，同佢差唔多噶啦。咁而家大家可以揀新樓嘅，肯定都唔會話中意揀嗰啲好舊嘅一個二手樓啦。另外就係佢嘅外立面睇落去，可能款式嚟講咧唔係好現代化，但係佢嘅用料咧的而且確係用一種真石漆嚟整成嘅。佢23年交樓，你睇而家都已經係3年嘅時間啦。但係整體外立面方面咧，佢唔會話係甩皮甩骨，顯得殘殘舊舊嘅。咁佢呢度用嘅物業管理2蚊一個方，都係算中規中矩咁啦。我哋可以見到整體小區嘅衛生咧，都係打理得比較好嘅。包括佢呢個樓盤係一種圍合式咁樣嘅佈局，喺樓間距方面咧，入到嚟呢個屋苑係舒服嘅。尤其係右手邊嘅呢一排，全部都係望住兒童公園嗰一邊嘅，基本就係冇任何遮擋啦。呢種景觀亦都係比較稀缺嘅。再一個喺綠化率上邊，咁佢呢一種圍合式嘅佈局，大多數小區嘅綠化都係會集中喺最中間嘅呢個位置嘅。其實呢個屋苑都算係一個中型嘅社區嚟嘅，總共嘅話都係有15棟樓去組成嘅。咁最啱呢一個位置就係一個泳池，不過呢個泳池呢，大家唔好抱有太大嘅希望，佢未開嘅。如果想游水嘅話，我哋可以去隔離恒大嗰一邊嗰個室內游泳池，嗰啲就會乾淨好多。咁至於呢個屋苑唔好嘅地方呢，我認為就係佢因為喺23年嗰陣時候，佢交樓之後咧就冇攞出嚟賣啦，本身就係一個毛坯嘅狀態，所以整體呢一邊嘅入住率咧的而且確唔係好高嘅，大概就係30%左右。如果你想話要啲好高入住率、好有人氣嘅屋苑嘅話，咁呢一邊的而且確唔係。仲有就係如果你想話揾啲豪宅嘅定位嘅話，咁呢個屋苑佢又算唔上係豪宅。佢只能講話係一個非常之接地氣、性價比比較高、實用率都係 OK 嘅一個單位。同埋如果你係想追求嗰啲大品牌開發商嘅話，咁嘉悦龍庭呢一個開發商的而且確又唔算得上係嗰啲大開發商嚟嘅。所以任何嘅產品都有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冇十全十美嘅。我哋就係要根據自己嘅需求，你揾一套啱自己嘅單位嘅話，咁樣係比較好嘅。咁我哋今期嘉悦龍庭嘅視頻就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感興趣嘅，隨時可以掃阿東上面嘅2維碼聯繫我。另外就係揾阿東買樓嘅，有額外嘅獨家優惠。咁如果你覺得呢個屋苑唔啱嘅，你可以將你嘅需求講我聽，按照你嘅需求同你推薦啱你嘅樓盤俾你參考。咁我哋下期節目見，拜拜。